早晨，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本叫做《How to Stay Sane in an Age of Division》嘅書，作者係 Alfred Schaffer。暫時未見有中譯本，書名大概嘅意思係點樣喺充滿分歧嘅時代保持理智。呢本係一本 pocket size 嘅書，只係得96頁，內容直接易明，幾適合喺唔想開一啲長篇書嘅時候睇。作者係一位土耳其裔英國作家，佢嘅作品經常探討文化、身份同埋社會問題。呢本書亦都唔例外。而家嘅世界，無論係政治、社會定係文化上，都充滿咗分歧同埋對立。相信唔少人都有切身嘅感受，特別係近幾年嘅社會加埋疫情，令到我哋嘅環境變得更加壓抑。Schaffer 喺書入面提到，呢啲分歧唔單止影響我哋嘅日常生活，仲會令我哋感到焦慮、憤怒同埋孤獨。佢話喺呢個時代，我哋好容易被負面嘅情緒淹沒，失去咗同理心同埋希望。所以佢寫呢本書就係想俾一啲方法我哋去面對呢一啲挑戰。Schaffer 提出咗幾個應對分歧嘅方法，當中最重要嘅有3個。第一係培養同理心。佢話同理心係化解分歧嘅橋梁，透過理解同埋感受他人嘅經歷，我哋先可以打破隔膜，減少誤解。佢強調同理心唔係被動嘅同情心 （passive sympathy）， 而係主動有意識咁去嘗試連結他人。第二係講故事嘅力量。Schaffer 好強調故事嘅力量，佢認為故事可以令人更加接近，喺唔同文化同埋背景之間建立聯繫。佢自己就係一個好嘅例子。佢嘅小說經常跨越文化界限，令人哋睇到唔同嘅觀點。第三，保持有意識嘅樂觀。作者唔係叫我哋麻木樂觀，而係要我哋認清現實嘅同時，保持希望同埋行動力。佢話呢一種有意識嘅樂觀係對抗絕望同埋無力感嘅良藥。書入面，作者分享咗好多個人嘅經歷同埋故事，例如佢講到自己喺土耳其同埋英國嘅生活，經常面對文化上嘅衝突同埋誤解。佢話有一次喺土耳其，佢因為寫咗一本小說而被控告侮辱土耳其國族。呢一個經歷令佢深深感受到言論自由同埋文化分歧嘅壓力，但係佢冇放棄，反而透過講故事去連接唔同嘅觀點，令人哋更加理解同埋包容。Schaffer 強調，當我哋停止傾聽唔同意見嘅時候，就係停止學習嘅時候。事實係，我哋唔係從相同同埋單調嘅地方學到多啲嘢，我哋通常係喺差異之中學習嘅。呢句話明確指出，身邊有唔同意見係好重要嘅，因為呢啲差異可以幫助我哋學習同埋成長。另外，佢仲提到喺社交媒體嘅時代，我哋好容易被回音室 echo chambers 困住，只係聽到同自己意見相同嘅聲音。呢個現象令到分歧更加嚴重。Schaffer 建議我哋要主動走出舒適圈，去聽唔同嘅聲音，咁樣先可以培養同理心同埋理解。書裏面有一句說話：We live in an age in which there is too much information, less knowledge, and even less wisdom. That ratio needs to be reversed. We definitely need less information, more knowledge, and much more wisdom. 意思係我哋生活喺一個有太多資訊，但係少知識同更少智慧嘅時代。呢個比例係需要倒轉，我哋需要少啲資訊，多啲知識，同埋更加多嘅智慧。呢句說話提醒我哋要學習篩選資訊，追求真正嘅知識同埋智慧，而唔係被海量嘅資訊所淹沒。咁 Schaffer 嘅建議係咪真係可行呢？我覺得有啲係可行嘅，有啲就比較困難。好似培養同理心，呢個係好重要，但係喺現實生活中，我哋經常被社交媒體同埋新聞嘅負面信息所包圍，好難保持同理心。特別係喺高壓嘅社會，好多時大家都只係顧自己嘅立場，好難真正理解對方。要做到作者所講，真心對其他人好奇，保持開放性，放低偏見同埋固有嘅觀點或者判斷，並唔係咁容易。
至於講故事呢個方法，我覺得幾有趣。無論係喺香港定係外地，我哋有唔同嘅文化同埋背景，講故事可以幫助我哋更加了解同埋尊重彼此嘅差異。例如透過文字、電影或者社區活動，我哋可以利用我哋覺得舒服嘅媒介，分享自身嘅經歷同埋觀點，咁樣或者可以減少誤解同埋衝突。而最後有意識嘅樂觀呢個建議，我都覺得好有道理。每個人喺呢一個世代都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例如工作壓力、經濟問題，甚或係重新適應新環境。但係如果我哋只係沉溺喺負面嘅情緒入面，就會失去向前行嘅動力。作者所講嘅有意識嘅樂觀，提醒我哋喺認清現實嘅同時，都要保持希望同埋行動力，咁先可以推動改變。正所謂越係爛嘅牌，就越要俾心機打，都係同一個道理。只係有時我哋會唔記得咗。總括嚟講，《How to Stay Sane in an Age of Division》係一本有啟發性嘅書。特別適合依家呢個時代。雖然佢嘅建議唔一定容易實踐，但係佢提供咗一啲新嘅角度同埋方法，幫助我哋喺分歧之中保持理智同埋心靈健康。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呢本書，或者反思一下喺日常生活中我哋點樣可以培養同理心、講故事同埋保持希望。今日就講到呢度，感謝大家收聽，希望你哋喺呢一個新嘅欄目都得到啟發。拜拜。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支持我一波。